就係U 型牙刷，U 型牙刷放入去 B B 個口嗰度，好輕力，好輕力。呢啲齒咧係柔軟嘅，係柔軟嘅膠嚟嘅。你見唔見到呢個柔軟嘅膠？佢一條條黐出嚟咧，你係可以擺落 B B 個口咧，咁少少輕輕喐下去，少少輕輕喐下去，咁 B B 仔嗰啲牙肉咧都會清洗得比較乾淨同埋舒服，同埋你唔使或者用嗰啲毛巾啊入去整到佢揩損咯，因為其實毛巾都會揩損嘅。咁呢個直膠咧就好柔軟嘅，所以你伸入去嗰度咧，少少搓一搓佢咁啊已經蒸沸乾淨㗎，係啦。咁呢個都係6件6、8折嘅呢啲直膠玩具。好，再嚟阿咩？再嚟一件，我都係比較私心嘅一個玩具。貓頭鷹嘅彈彈膠，呢個好好玩，同 B B 掉嚟掉去玩啊，同埋佢自己練下手力啊嗰啲咧，係好又可以咬得啊，入得呢個消毒機啊，同埋清洗都係40度到220度都 OK 嘅，呢個冇問題嘅。可以就咁樣清洗，送水清洗就得㗎啦 ，OK 㗎。咁呢個係貓頭鷹 SL。好，好，仲有呢個粉紅色波波，我暫時呢度我哋元朗分店咧，暫時冇咗呢個粉紅色波波，但係咧魔粉門咧係可以喺下面嗰條 link 嗰度撳到呢個粉紅色波波出嚟嘅呢個。係啦，可以撳到。撳到波之後咧，就可以揀顏色。係有呢個波嘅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咁呢個係 SL013A 嘅 link。係啦，個曲係119蚊。咁即係如果你都係買6、8折咧，都係幾十蚊嘅啫。呢個都係。係。好。再嚟。係好多直膠，所以你哋係可以買到6件咁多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彩虹珠子不倒翁嘅疊疊樂，彩虹珠子不倒翁嘅疊疊樂都係層層疊咁啦，好似我頭先呢一個咁樣嘅層層疊啦，一樣都係139蚊，139蚊。簡直超值啊！係啦，魔粉門嚟撳入去，你哋睇到好多嗰啲咧，全部直膠嗰啲咧，130幾、150幾啲，全部都係可以6件6、8折嘅，6件6、8折。同事可唔可以攞個香蕉牙膠同埋個煙肉啊？成輯。係。俾埋個香蕉牙膠，香蕉牙膠都係我哋嗰個。呢個好，呢度係成抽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好多係啦，我哋好多客買啊，係一抽就要3件㗎。嗱，呢個香蕉牙膠99蚊，99蚊。咁跟住咧，好容易睇到嘅就係我哋呢個跟住就漢堡包牙膠係任咬啦、任攣啦、任揸都得嘅，係啦。都係可以消洗清毒啦。咁跟住就呢個煙肉蛋3個都好可愛嘅，我哋3個真係都好好賣。咁你大家都可以都係6件6、8折，都係6件6、8折。好，咁啊可以快啲俾你哋入嚟直扣咗先。咁啊鎖匙圈啦，鎖匙圈。又係要啊！想再落價睇下。198，好198，咦係啊？魔粉定 Facebook，好
198，其實呢個都係最靚。呢個198，我俾個實圖你哋睇，你等等啊，我攞一攞嗰個藍色個袋咧。佢齊晒㗎。係啦，係一個係我哋一個口水氈啦，跟住一個零食杯啦，口水氈啦，跟住零食杯啦，係，跟住水杯，碗仔有埋吸底嘅管仔。198件真係好抵啊！一定要買咯。咁另外一隻杯咧係唔做零食杯咧，就可以吸翻落去做呢個飲罐杯。係吸翻落去做飲罐杯。係啦，收翻俾好，跟住有個三格碟啦，可以分食類嘅。跟住兩個細叉同埋細匙羹仔 ，BB 初用係啦，初生啲嘅可以用到咯。咁啊，有個就長柄啲嘅，一個佢初媽咪係為 BB 就自己。哦，係初初嘅時間 BB 可以用呢個細嘅嚟到餵食咯，係啦。咁跟住可以大啲嘅話 ，BB 就自己可以揸住啦。咁就係啦，咁有時媽咪餵都得咯，佢自己學習又得咯，係咯，兩個長短都 OK 嘅，可以互動嘅，大家。BB 就用呢兩個細啦，咁媽咪可以用呢兩個大啦，可以批下佢啲嘢食啦。嚇，O 唔 OK？顏色係有冇啲咩回應？會唔會入水？會唔會入水？好唔好？你睇下咩叫會唔會入水？我唔係好明，可唔可以再講明少少？可以裝水㗎，可以裝水㗎，可以裝水係咪啊？唔會漏水㗎，唔會漏出嚟㗎。你吸好啲咯，吸好啲唔會漏出嚟㗎。BB 直接喺呢度飲咯，係啦，喺呢度直接飲，係啦，12號198。有客問有咩顏色啊？再 show 一次顏色。好啊，我再 show 一次啦。呢個係淺粉紅色，跟住有套男仔嘅灰色咯。呢個淺灰色好靚噶。你如果男 BB 就用灰色啦，咁女仔就用粉紅色啦。男仔或者可以用女仔用紫色啦。呢個中性啲。其實我覺得紫色男女都 OK 嘅，呢個紫色。仲有一個卡其色，呢度仲有一個卡其色，好多人中意呢個色。呢個卡其色都係啊！你哋好多時咧好多客嚟我哋鋪頭買嘢咧，唔知啊，我都唔知佢性別啊。咁你想買嘅話咧，你係可以買卡其色中性，男女都 OK，男女都得，真係。咁佢都係10件套嘅零食杯啦，2隻杯仔啦，加零食蓋子啦，同埋個口水肩啦，可以防滴漏啦，同埋唔會滲水啦。有時咧有啲4-5個月 BB 出牙仔嘅時間咧，都會流好多口水嘅。有時可能咧口水肩都未必可以濕得晒所有嘅口水啦，或者係煎落去嘅嘢啦。咁你可以用膠質嗰個口水肩咧，就可以防滲漏嘅。真係呢個膠質係其實我哋都好好賣。我哋有時單個嗰陣時喺度賣咧，都已經係賣129蚊，單一個呢個129蚊。而家你諗下，我哋成套加埋呢個碟，頭先我講嘅呢個碟都要159，而家你一套198蚊，就已經係10件啦。你諗下呢個頭先我單話直交600折，佢已經159蚊。咁你而家10件套係咪應該呢個都會係最優惠、好優惠，係震撼價㗎？之前我哋都呢個價錢係我哋真係特別優惠俾魔粉同埋 Facebook 嘅客戶嘅，係啦，紫色啦，係啦，紫色。
再 show 多次紫色，紫色都好靚，紫色我都想要一套，好靚紫色同埋都係10件套啦。跟住就灰色，呢個灰色咧都好中性，好男子氣概咯。我睇落去咁覺得係咯，男仔係啦，女仔好靚嘅呢個灰，係呢個灰，有啲客都會嘅，有啲客都會買俾女仔，都會買呢啲灰色嘅，係。同埋真係唔知男女都可以買灰色嘅，講真係咯，唔知男女都可以買灰色，同埋係真係有啲客本身個 BB 係女仔，佢哋都會買灰色咯，係啦，唔知大家好。好，如果有再需要再睇嘅咧，你就可以即刻同阿咩講，阿咩即刻俾你睇。係啦，嗱，哇！我同事幾勁，送禮即刻包咗個 set 俾你睇啊！嗱，你哋如果要送禮要嘅話咧，阿咩今期送俾你哋嘅條絲帶，幫你包埋絲帶，你話出聲得㗎啦，我幫你包埋絲帶送貨俾你。係啦，你買滿600蚊送貨俾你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買咗嘅話咧，你可以自己嚟元朗咧又得。去Sogo 咧有得，有10個分店。係啦，我哋有10個分店啊，係講一講先，我哋有10間分店嘅，勁㗎！我哋唔係吹水㗎，我哋係嗱上環永安啦，皇室堡大家都知喺邊啦，就係銅鑼灣皇室堡，跟住灣仔合和中心係啦，同埋啟德 Sogo， 哇！成日睇演唱會嗰度咧係咪啊？係成日睇演唱會嗰邊，順便過去可以。Sogo 嗰度可以喺嗰邊拎都得，你哋話就得㗎啦，我就到時叫同事幫你拎埋，即刻幫你包條絲帶上去，係啦，咁就198真係好抵，係啊，超值啊！係啦，跟住我哋仲有第6限量版喎，記住啊！係啊，限量版，係仲有啟德 Sogo 攞啦，同埋尖沙咀，我哋一定要有間鋪喺尖沙咀，係海港城，你哋可以去海港城攞都得，係啦。咁啊，大角咀啦，大角咀奧海城、將軍澳康城、大圍維坊、沙田新城市同埋元朗，我呢度元朗營點1期，係啦，係啦，你哋可以打電話嚟都得嘅，我哋個電話係95580072 95580072，咁啊可以到時 WhatsApp 俾我哋都得嘅。頭先有個客就問個碟有幾大嘅。哦，個碟 OK 好，阿咩即刻幫你睇個碟，18 cm，係啦，18 cm， 同埋有埋個盤底嘅，有埋個絕盤嘅。呢個咧，呢個其實咧真係幾好。你 BB 一懟個叉落去嘅時間咧，佢唔會走位嘅，唔會走位，咁啊唔會有熱嘢都會整到佢咯。我覺得超好。又可以入去，以前嗰啲唔可以入呢啲消毒機㗎嘛。而家我哋嘅真係好先進，已經可以入晒新款去到，可以消毒機又得啦，洗碗碟機又得啦，可以高溫添嘅，可以高溫220，係啦，，OK， 好，唔該晒，小幫手，做咩？碗有幾深 ？OK， 好，碗有幾深啊？咩即刻幫你睇，碗有幾深？碗有呢個，如果高身呢邊有6 cm 喎，可以去到6 cm， 高身呢邊可以去到6 cm， 高身呢邊可以去到6 cm， 睇唔睇到6 cm？ 好，仲有呢款好。如果高身嗰邊咧，高身呢邊可以去到7 cm， 高身呢邊可以去到7 cm。高身呢邊可以去到7 cm，係又睇到有絕盤底，好，呢一個10件裝嗰個，10件裝嗰個大少少，10件裝嗰個去到19.5 cm，19.5 cm。
大少少，係啦，嗱大少少嘅呢個，係啦，即係話你198嗰個碟仲大過159嗰個。